咧介紹下點樣同 B B 着衫喎。衣服有兩種啦，最基本嘅 B B 衣服咧，我哋又叫做和尚袍，即係話咧佢呢個咧係會左搭右，右搭左咁樣嘅，或者右搭左，左搭右啦。咁呢度咧通常咧最好㗎啦，呢啲設計咧就係一粒紐啦。以前好多都喺度綁繩嘅，咁喺度綁蝴蝶結啦。咁咧呢個咧有啲窄啊，對啊 B B 嚟講，咁着咗一邊之後咧，其實對初生 B B 就好好，因為可以保護咗佢個肚腩啦。咁然後咧佢個肚仔我哋好少俾佢冷親嘅，呢度咧就會再扣翻一個紐啦。咁跟住咧呢個位咧，記住咧好多時佢哋都唔記得扣呢一個嘅。咁喺着咗片之後咧，喺呢度咧，我哋又會有3粒紐啦，保護翻條片嘅。咁變咗咧，佢無論點樣喐咧，其實咧都唔會冷親個肚仔呢部分㗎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提下咧尿片喎，好多時咧屋企人咧就唔知道咧點樣分前後嘅。有呢個貼紙嘅部分咧，有貼紙嘅部分咧就係後邊嚟嘅，前邊咧就冇任何嘢。前邊通常咧而家咧就會有數字啦，就話俾你聽咧，當你去 adjust 即係去調整呢個調整呢個度數咧，大家係3就係3號、2號、1號咁係調校去腰圍個粗度嘅啫。咁另外咧值得一提嘅咧，其實咧 B B 我哋點樣知道個 B B 見唔見到呢度係黃色啊？呢度已經係綠色咗啦，即係話呢條片咧其實已經係濕過嚟㗎。咁如果真係濕過嚟嘅話咧，好容易咧就有水分咧，就令到呢度有細菌，所以已經係如果你攞咗好多試用包裝翻嚟，發現呢度咧係濕咗綠色咗咧，其實代表咧佢已經係濕過嚟，咁盡量就唔好用啦。咁我哋咧包片嘅時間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先拆咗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就擺咗條新片喺 B B 嘅腳下邊先。係啦，擺好咗之後咧，啱啱係一半度啦，係啦。咁當你清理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快啲冚住先啦，因為咧喺呢個最舒服嘅時間咧，佢哋就最中意咧係 PP 出嚟啦。咁如果 PP 出嚟咧，女仔咧其實都會有嘅，只不過佢射程冇咁遠嘅啫。對 B B 咧，通常係一個粉嘟咁樣嘟咁樣流咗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上嗰條片之後咧，正話提過啦，我哋掹開呢個部分咧，貼咗佢啦，因為3阻住。貼咗佢，如果呢度係1嘅話咧，對面都係1嘅。咁我哋貼好咗佢咧，就令到 B B 咧舒服同埋調整一下佢個角度啦。好，我哋着好條片之後咧，先至拉翻好件衫啦，幫佢咧喺後邊呢度拉翻好件衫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着衫咧都有啲提示俾大家嘅喎。咁如果一件長袖衫，我哋通常咧 B B 我哋會着1件半衫嘅，所以1件半咧，我哋咧就話呢件係半件衫啦，因為我哋冇去到腳仔嘅。我哋呢啲長袖去到包埋腳嗰啲咧，我哋就叫1件衫啦。我哋喺着衫之前咧，如果係2件衫，我哋套好一齊着啦，或者係長袖衫咧，我哋先折到佢一半，係啦，將袖口呢個部分咧折到佢一半。咁然後咧就我哋好似捐衫窿咁，我哋先將自己嘅手咧係穿過咗個衫袖，然後捉住 B B 嘅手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隻衣衫領呢個部分咧，衫袖呢部分咧就着到落去膠底呢個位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着過咧，佢就唔夠過啊。咁我將 B B 咧輕輕提高咧，將件衫咧拉過嚟，係啦。同樣呢部分都係啦，我哋放翻低 B B 啦，我哋將我哋隻手咧穿咗過嚟先，係啦，所以咧正話折短佢係好緊要嘅。然後咧就將 B B 嘅手咧帶過嚟啦，係啦，慢慢咧將隻手將件衫嘅衫袖咧拖入去佢個架底個位。好啦，做完架底個位之後咧，我哋先將件衫咧擺翻出嚟啦，拉翻出嚟啦，然後着翻好佢。而家嗰啲衫就好好㗎啦，因為 B B 好多時咧唔知道咧，佢就會搲到自己嘅面啦、頭仔啦，咁所以咧呢啲衫嘅部分咧已經可以將個手咧套埋出嚟。呢度咧佢特製咗個位置咧，係將佢嘅手仔包住嘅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結紐好多時咧都有啲混亂，我哋咧就會揀中間嗰啲結咗先，第3粒、第2粒向上，咁就冇咁容易錯㗎啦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係腳仔嗰啲咧，我哋套翻上去啦，又係由第2粒或者第3粒開始扣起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喺底嘅時候好多時咧就會扣錯咗。咁我哋咧通常喺第3粒喺個接駁位嗰度咧一齊扣啦，咁咧就會快啲啦，同埋係容易啲啦。好啦。咁兩邊咧我就着好晒啦，幫佢掹翻好先。咁呢啲咧
就叫同 B B 着好衫啦。長咗少少唔怕嘅，我哋將佢屈起少少就得啦。最緊要咧就將衫袖呢啲位咧擺翻落嚟，咁然後咧就反出嚟，咁佢就好夠暖㗎啦。咁咧好多時咧，你發現佢手仔涼咧，就因為佢離開心臟太遠嘅啫。咁如果你摸到佢頸後邊呢度都係熱嘅，黐黐立立，有啲黏黏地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出汗㗎啦。所以我哋個 B B 咧，千祈唔好咧過熱，過熱就會最唔舒服㗎啦。